呢度將會成為全香港一手樓盤市場嘅焦點。因為新鴻基喺呢度打造咗一個對上30年全香港最大型嘅純私人住宅項目。呢度一共會分3期，第一期781伙。呢度嘅概念絕對唔係同你講地鐵，去地鐵站有幾咁方便，一落樓下有地鐵站。試想像下，如果喺地鐵站附近擁有呢個環境，擁有呢個規模，仲要近地鐵，又有景觀，又有海景，又有配套，會係幾多錢呢？咁我哋而家係時候去示範單位嗰度睇下啦。而家我哋嚟個一座10樓 G 室實用301尺嘅一房單位。大家都知我好中意睇嗰啲發展商嘅細心位嘅，咁我都幾中意呢一個空間嘅，因為我最中意咧就係一返到屋企咧，將啲銀包啊、鎖匙啊乜嘢都可以擺晒喺度，除埋鞋喺度，咁就十分之方便。咁同埋睇翻呢啲櫃面嘅配色咧，由於呢個盤咁親近大自然咧，咁用翻啲木色咧，其實就好似更加與個大自然融為一體咁樣嘅。咁個雪櫃咧就喺呢個後邊啦。咁個開放式廚房呢邊咧都配備好晒嘅，咁呢啲顏色咧都好自然，望落好舒服嘅。咁個空間亦都 OK 嘅。咁啊，洗衣機喺呢邊啦。咁呢度可以擠一個 sofa 啦，呢邊擠一個電視啦。咁呢度可以擠到個櫃啊，或者個餐台都可以嘅。個睡房同埋浴室呢邊，咁個睡房呢個位咧都夠長嘅，咁亦都會做咗落地玻璃啦。咁呢度放咗個床。呢度仲可以擠到個櫃嘅，呢個一房嘅空間嚟講咧，都算 OK 嘅，你唔會覺得好逼好窄，擠唔到嘢嘅。咁到個浴室呢邊，浴室呢邊咧，其實有個好好嘅設計，佢用咗趟門啊，即係雖然係一個好簡單、已經好耐嘅設計，但係都覺得呢個係一個細心嘅設計嚟嘅。咁因為你唔會用下洗手間嘅時候咧，有人開門咧就會頂到腳啊成啊，即係呢個咧其實用起上嚟咧都好好嘅，你唔會覺得個道門會阻住你嘅。咁亦都咧。個洗手間呢度係有窗啦。好，我哋嚟睇睇個3座10樓嘅 B 室，實用433尺嘅2房單位。咁呢款間隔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好啲嘅，因為咧呢間個走廊位係短啲嘅。咁因為個房間喺左右兩邊啦。咁一入嚟都係開放式廚房啦。咁如果俾我咧，呢度咧伸延一張台仔咧，咁就已經係可以食飯咁同樣咧呢個廳嘅空間咧。我覺得都係一個相對比較舒服、比較夠長嘅空間，咁唔會覺得係好逼。因為呢度係示範單位咧，個樓底咧未係可以盡顯到個樓底，咁所以真正個收樓嘅時候咧，個空間感應該會再好啲嘅。咁我哋先嚟睇睇其中一個房間，咁呢個可以作為一個單人房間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擠翻個單人床，咁呢度咧都設咗個衣櫃位嘅。咁個衣櫃咧雖然唔算話十分長，但係咧都可以做到頂，都幾高，可以擠到幾多嘢嘅。咁另外就呢邊嘅房間同埋浴室呢邊啦，咁佢呢度咧就做咗個雪櫃。以經驗嚟講咧，係會擠得更加多嘢嘅。咁發展商都做盡個空間，咁喺呢邊咧都擠咗櫃啊，呢啲儲物空間呢啲嘅。咁嚟到個浴室啦，雖然呢隻咧都係一個掩門嚟嘅，咁但係亦都係襯翻呢一個空間嘅設計啦，咁都係同樣地使用起上嚟咧係比較方便，唔會頂腳嘅。咁同埋呢個洗手間咧都係會有窗嘅。嗱，咁呢邊呢一個房間咧就比較大啲，咁呢度咧可以擠雙人床啦。咁亦都呢邊可以擠翻櫃啦。咁發展商亦都諗到大家嘅需要，有機會咧會喺呢度擠電視嘅，所以咧呢度已經做咗個電掣同埋天線位喺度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嚟睇睇個一座10樓 J 室嘅2房單位，咁啊實用453尺嘅。咁但係入到嚟呢度每一個2房咧，都會覺得個空間感係幾好嘅。咁呢個2房咧始終係一個大路啲嘅間隔。咁我哋嚟睇睇個客廳呢邊。咁同埋每一個單位都係冇窗台嘅，咁用起上嚟咧就更加實用。咁啊浴室喺呢邊啦，咁用料都大致上一樣噶啦，咁唔多講啦。咁但係咧呢度係大部分嘅單位咧都有明廁嘅，都有窗嘅。咁啊呢個睡房啦，咁呢邊可以做晒衣櫃，呢邊擠到雙人床啦。
咁 CLC 呢度咧，亦都即將公佈佢嘅價單㗎啦。咁記得緊貼住我哋嘅動向啊！咁如果想預約去示範單位或者嚟現場行下嘅朋友咧，記得喺下邊嘅連結可以揾到我哋嘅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睇。咁我哋即將好快又再見面㗎啦，拜拜。